喺藍田匯景啊，竟然見到我隻得意動物餅獅子啊，梗係要試一試啦！喺一堆嘢嘅入邊啊，冇諗過有意外收穫添啊！大家如果中意飲飲食食去玩嘅，記得訂閱我頻道，而家開始睇啦！冇錯。咁我夾多次夾翻出嚟先啦，唔好咁慘。呢個有問題，我諗跟住你勾到後邊嗰條尾出嚟，呢隻腳有棘住，因為可能成隻抽起佢咧。定係夾隻馬咧？我喺度諗緊。定係夾隻熊咧？咁夾隻馬好似易過夾隻。係咯，係啊，執。啊，爭少少。督佢都得㗎啦，應該督佢應該係。督佢。嚇！督佢，我驚佢飛佢咁樣。督佢向下督啊嘛，你督佢仲穩陣喎，感覺上。因為你唔會夾起佢㗎嘛。哦，你又啱。隻跑唔啱位。嗯。咁淨係夾咗獅子出嚟先就唔好理啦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咁隻獅子順便夾埋佢啦，所以補咗佢後邊個位先，阿獅子。佢後邊咪有隻腰喺度頂住咗。係啊，哦。因為可能補佢後邊再高啲，睇下會掉到咁高。腰唔到。嗯。佢夾係啊，順便跌埋啦佢。哎呀！佢個頭夾實咗啊！係啊！喺入邊塞住咗啦，你落爪唔知落到咁深。真係要夾嘅後邊隻嘢啦。係啊，大家頂住佢先。咦？原來隻恐龍已經過咗電眼啦，所以我哋入完再入咧都唔得啊，唯有攞隻恐龍出嚟。我唔知頭先入完一下又唔得，一下又過咗光眼。哎，得！定一定佢。我真係整得幾好身。啊！跟住反佢。佢咪頭先俾翻2次你啊？係啊，2次嚟㗎，係啊，2次嘅。點啊？好㗎，個頭落去你容易啲夾起佢㗎啦。哎呀！係咪直夾啊咁？慢慢嚟。係咪直夾好咧？你咪直少少都得嘅。夾後面隻馬突然間頂住佢，唔好再跌落去個窿度先啫。呢度？係啊，夾隻馬。係咪夾呢度？係啊。一係試下直接擺佢腳揩少少。嚇？夾隻馬好似穩陣啲。擺咗佢啦都。哎呀！佢個頭好大條。係啊。佢夾到個頭。你俾我。未必反咗佢。太頭菜睇得開心啦！你哋鋪喎，你鋪晒，食一仲有，你鋪晒。係啊。佢嗰啲咁啊，係啊，收啦。太過。哎呀！你啲夜位嚟㗎嘛？得啦。係咪夾反後邊？嚇？定係夾佢個頭啊？好啲啊？定係夾佢頭咧？諗先。諗先。值錢都易收。係咯。易收都最多細蝕。
夾佢嗰個餅乾。記唔記得起啊？我驚喐到後邊嗰啲嘢散個糖嘅，我驚。我驚你整散咗個糖。哦，咁算啦，咁頭先個二收嗰個。啱少少。得㗎啦，應該。夾邊個好咧？即係二收慢慢捽佢出嚟，唔好搏啊！一唔搏咯，真係。我覺得係咪夾頭好啲啊？你覺得？即係再過啲，就用力夾。二收咯，好似頭先咁樣。因為佢個頭重啊嘛，易跌啲嘛。抽頭啦！玩200蚊嘅，玩兩隻玩200蚊嘅，都 OK。即係頭先個位啊？都得嘅。哎呀，唔得喎！咁定係依個算啦，依個位。嚇？邊個位啊？依個位啊，定係？都得，你試下咯。得啦，算嚟個，哎呀！咁點夾咧？然後之後，我已經全部圍住晒佢啦，應該唔會。係咪圍住晒啦？係啊，你唔好成隻包咗掉落嗰個位又冇事噶啦。得啦！哦，即刻掉咗入去。然後嗰啲哎呀，係咯，唔使就佢啦呢個。上面嗰嚟夾，咁又夾隻熊仔夾住咗佢。啊！哎呀！邊個好啊，細佬？你問揀個。好啊，我揀呢個。131啊。係啊，0字尾喎。呢個。10號，10號要中喎。10號要反大中解除嘅。哦。竟然怪獸彈珠呢度。去咗啟田商場啊！我頭先中咗一隻大公仔啊！原來呢度都有一間嘅，而家呢度入去先。係啊！我哋今日嗌宵夜餐啊，就喺吉野家呢個57蚊2個啊！宵夜餐唔知幾時開始啊？呢個牛肉飯一個雞好細碗嘅啫，真係。佢仲有一個免費嘅前菜小食任食啊！咁同埋嘢飲可樂、綠茶齊晒。呢個57元啊！應該有2啖牛肉同埋有3嚿雞。咦，要攞肉汁啊！因為咧唔知咪宵夜餐所以冇肉汁嘅。熱食餃子啊，真熱食啊！呢個哇，都 OK 脆嘅，正常啊呢個汁啊，腸肉汁啊，係啊，我覺得吉野家嘅肉汁係最好味。如果唔係，我就會去松屋嘅啦。我覺得松屋好食啲嘢其實。不過咧，佢呢個
醬油金菇咧，同埋嗰個泡菜係幾好食，但係嗰個椰菜蘿蔔已經俾人即係攞走咗啦，已經呢個幾好食。得意動物餅嘅獅子又多一隻啦，勁開心啊！希望大家會中意 like follow 留個言支持我，唔該晒大家。